喂 ，Kitty，今日又點咧？又係我啊，帶大家睇下雲海 Villa 10號過嚟門口啦。嗱，你可以睇到門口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係可以俾的士啊、車啊上落客都冇問題嘅。轉頭咧，佢個停車，因為佢呢間屋咧其實都係有停車位嘅。轉頭先再帶大家睇，我哋入咗屋睇下先。我哋入嚟睇下。哇！呢個又係有 house 嘅感覺喎。呢個係佢嘅第一層啦，咁佢樓底係好高嘅，佢呢個廳咧起碼有4米幾啊。出邊咧就係個花園仔啦，佢個花園唔算好大，不過唔大又唔大嘅好咯，即係你夠用啦，你 BBQ 啊，一定夠用啊，夠晒啦。嗱，咁前邊咧，今次呢個 house 就唔係話海景。但主要咧，反而係新鴻基佢自己嘅內園設計，因為新鴻基出名就係個內園設計咧，啲 gardening 咧都好靚嘅。鳥語花香，而家都聽到啲雀仔聲，水電齊啦。我再去望下啦。但係廳真係吸引嘅，吸引啊！你擺個 sofa、電視機、100寸熒幕，乜都夠用，12人餐台，完全係零加到啊！呢度冇問題，呢一個就係客廁啦。客廁嘅再前啲，呢一度就係佢嘅廚房咯。佢個廚房咧就係長形工作，咁呢度有少少 L 嘅，咁佢仲有個工人套，工人套咧就喺最裏面，開俾大家望一眼先。跟住我哋就上去第2層望下啦。呢一層咧，我哋主要咧其實就係佢所有嘅房間，我哋望下，一齊跟我上嚟。嚟到第1間套房嚟嘅，望下先。呢間係主人房嚟㗎啦。你睇下，同好大啊！露台啦，點擺都得咯。好有空間啦。佢廁所好靚，雲石。又係即係新鴻基，真係又係酒店式。係。雲石浴缸。企缸。即係同皇帝冇乜分別。跟住呢一個位咧，想同大家介紹下望出去個露台。其實呢一度咧係勁近烏溪沙站，你係可以行到過去啦。你亦都可以咧有餐廳、有超市。其實咧，你別墅住到別墅，你可以行到去一個生活圈咧，係非常之方便啊。同埋呢度係可以直接行到去一個濕貨街市喎。冇錯，仲有街市，你要買餸又得，超市又得，亦都可以有餐廳俾你食嘢。呢一度非常之方便。即係老實說，即係如果係別墅，唔好話計邊個發展商，你要用腳可以話，即係5、6分鐘可以行得到去一個商場，甚至加埋個港鐵站咧。其實我唔好介意，我誤會啊，真係我真係未有知識見過有笪地方係可以咁近呢個民生區咯。呢個就客房，但係佢其實係套房嚟㗎，都係你望下。都係佢所有嘅廁所都係咁靚，全部都係雲石。我哋睇埋第3間套房，一入嚟呢度就有個廁所啦。然後再睇埋間房，明顯咧其實呢2間套房咧就冇第1間，因為第1間係主人房啊嘛，即係冇第1間咁大咯。但係冇咁大，但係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景觀都係望內園啦，都好寧靜啦，因為基本上你見唔到有車啊，因為車都落晒地牢啦。到最後啦，我哋上埋天台望下先。嚟到個天台啦，大家望下天台咧，亦都係唔少空間㗎。你一睇到呢度咧，其實如果你有小朋友，你可以整一個泳池仔啊，即係俾佢哋去玩下水啊，都係好非常之嗱。雖然佢樓下都係有泳池嘅，咁但係係佢會所泳池嚟嘅喎。會所泳池嚟㗎。呢個都係25米嘅標準泳池，好大嘅喎。你中意帶佢落去玩又得，喺自己屋企個天台玩亦都得。嗱，因為咧其實佢呢度咧係有晒水電㗎，或者你中意喺呢度開 party 都可以冇問題。天台夠大咧，其實你係中意做乜嘢都得㗎。喂 ，Kitty， 好似有啲嘢漏咗喎。我哋帶大家睇下停車嘅位置啊。其實呢度有2個車位嘅。你就可以睇到泊2架車。哦，2架車一定得啦。冇錯。咧咁講啦，如果你有 guest 嚟咧，
你兩部車打直就一部車打橫咧，係絕對唔會影響到個行人係啊行人車道咯。啊，都絕對仲可以擺到拍多一步喺呢一度，吞後少少就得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就打俾 Katie 我啦，拜拜。